哇！我而家咧就嚟咗深圳啦，咁我今日咧就諗住咧，嚟呢個會展中心站 A 出口嗰度有一個扭蛋城嘅，咁但係嚟咗之前咧就好肚餓，咁我哋就入咗去咧呢個連城新天地嗰度咧就食咗嘢先，咁我就嚟咗呢間包老爺咧就嗌咗一個番茄蛋麵啦，同埋小籠包，哇！喺美團呢度買咧超抵啊，廿幾蚊咋，咁我而家要開餐先。哇！我而家咧就嚟到深圳 Big City 小次元呢個扭蛋城啦，裏邊咧有1400部扭蛋機嘅，睇下有啲咩扭？超多嘅扭蛋啊，全部都係扭蛋機啊，一幅扭蛋牆。咦，有 Gloomy 喎，另外 Melody 啦，好多 Samuel 嘅公仔見到，睇下有冇我嘅 Chiikawa 先。呢邊都係 Samuel 嘅公仔多喎，係啊 ，Hello Kitty 嗰啲都有喎。尋找下我嘅 Chiikawa，有 Chiikawa 呢款我喺香港都見過有得扭嘅，呢一個又係。好，我哋一次過睇下仲有啲咩扭先。呢個都係Chiikawa，有兔兔，亦都有小八。好，再睇下入邊先。哇！呢度啲扭蛋多到，好似日本嗰啲扭蛋機咁樣，全部都有。呢邊就係一啲動漫嗰啲多啲。小丸子都有，蠟筆小新都有，呢個幾得意喎，蛇都有。咖啡、雪糕都有得扭。因為有呢對波鞋嘅，呢對裝推介，日本先有。波鞋都有得扭，好搞笑。漢堡包喎，呢個幾得意喎。但係我發覺得好少Chiikawa啫，餃子咁嘅樣，好過癮啊！佢全部價錢都唔貴，大概15至到35蚊咯。哇！呢啲飯團壽司幾得意喎，薯條又有，呢個飯團好過癮啊！啱啱去完扭蛋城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啱我咯。我都冇扭到蛋啊，因為咧我想主要係扭Chiikawa或者Samuel嗰啲公仔啦，但我覺得佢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嗰啲 figure 多咯，即係啲模型嘅 figure 多咯，所以唔係好啱咯。咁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再睇下呢個Big City 有啲咩睇先。有一間扭蛋機鋪。我呢個Chiikawa幾得意喎，睇下佢有咩扭先。哇，有呢啲醬油啊，好搞笑。有 Snoopy，哇呢邊就係
全部都係呢啲機械人系列。啱啱見到有一架機樓切卡哇，好似幾得意嘅，但係呢問題係佢個機裏邊呢冇晒扭蛋啊，係吉噶，冇得扭啊，俾人扭晒。呢個商場成個商場都係賣一啲動漫嘅周邊產品嚟嘅，亦都有啲扭蛋啊、動漫嘅服裝啊都有噶。而家嚟到卓越中心嘅 Miniso 諗住揾切卡哇啦，但係點知佢裏邊淨係得返呢啲 mini 嘅盲盒咯，同埋呢啲嘅冰箱貼盲袋，其他公仔嗰啲全部都冇晒咯。跟住嚟到領展中心城嘅 Miniso 睇下，卓越中心嘅 Miniso 呢，完全揾唔到有切卡哇啦。總之咧，我行咗過嚟領展中心呢一間嘅名創品，佢喺咧尾嗰度咧，發現到仲有少少切卡哇公仔，因為店員話已經差唔多賣晒啦。我發現仲有呢啲麻薯嘅切卡哇公仔啦，之前櫻花系列嗰啲咧都已經冇晒啦。咁就蜜蜂就仲有小蜜蜂，跟住咧睡衣派對咧嘅黐都仲有，跟住咧。呢啲土佛棒嘅黐同埋小八啦，小八嘅大公仔啦，但係黐攬住紅紅嗰個公仔就冇啦。咁同埋呢個大公仔啦，都有得翻好少，得翻呢度咋。嗰啲櫻花系列咧，全部冇晒添啊！呢個大嘅切卡哇公仔咯，唉，咁我一心嚟到，冇理由唔買嘅。我點都要買翻兩隻啊！我行咗好耐啊！呢個蜜蜂。呢個蜜蜂都幾得意喎，買翻一隻麻薯公仔都好喎。呢個麻薯嘅小白都幾得意喎，激死我！揀下先。我仲發現有好多 Hello Kitty 嘅公仔，全部都好靚噶。盲盒而家呢就得返呢啲毛絨冰箱貼嘅盲盒咯，佢有6個角色嘅，咁睇下抽中邊一款咯。我就想要切卡哇或者小白啦，咁而家抽下睇下會抽中邊一隻先。好啦，就呢盒啦。哇！而家嚟到第3間 Miniso 啦，呢間係最多切卡哇，擺到門口都係，其他嗰啲都係。冇乜，淨係喺個最入嗰啲架出邊嗰度先有咯。呢度連門口都有啊，要即刻入去睇下。哇！呢間連桃心飛鼠都有得賣啊，頭先嗰間都冇啊。跟住呢個小白嘅夾夾喎，小白嘅公仔都有喎，蜜蜂，仲有呢個捲埋嘅飛鼠。哇！呢間原來係最大最多嘅。呢隻都有喎，仲有兔兔添啊！我頭先就係買咗一隻小白，同埋買咗一個盲盒，同埋呢個吊飾，睇埋裏邊先。哇！呢邊都有好多大公仔啊，大公仔都有，兔兔都有。哇！呢隻 Hello Kitty 杯好靚啊，29個9啫。其實呢隻 Hello Kitty 嘅吊飾咧都好靚啊，不過佢好大隻咯，都係60幾蚊咋，好得意咯。我明明已經移情別戀咗切卡哇噶啦嘛，但係見到 Hello Kitty 咁靚咧，又好中意喎。唉，點算？好多啊 ，Gloomy 都有啊。啱啱買完準備走嘅時候，見到店員喺度 fill 貨啊！我見到佢個箱裏面好多貨啊，唔走住，等多陣先。啱啱見到店員就 fill 咗呢一個毛毛鏡啦，同埋呢一啲筆筒啦，仲有新嘅盲盒啦，兔兔嘅磁吸啦。仲有呢個睡衣派對嘅兔兔同埋切卡哇，而家睇下我買啲乜嘢先。
哇！尋找完一輪切卡哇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領展中心嘅愛河街呢度食晚餐啊！啱啱就點咗一個咧好抵嘅美團套餐啊，100零幾蚊人仔咧，已經又有睇下先，又有粉絲蝦啦，又有糖醋隻梨啦，又有菜啦，又有蒸水蛋啦，又有飯啦，又有嘢飲啦。都係圍上嚟，都係100零幾蚊人仔，個真係超抵。呢個係2人餐嚟嘅。咁而家終於可以坐低食啲嘢先啦。咁未食嘢之前，不如睇下我頭先買咗啲乜嘢切卡哇嘅產品啦。咁我首先咧就喺第一間 Miniso 嗰度就乜嘢都揾唔到嘅，佢淨係得嗰啲盲袋咧，嗰啲貼啦，咩公仔都冇，咁我就走咗啦。跟住就去第二間領展中心下邊嗰間 Miniso，咁佢有得好少好少好少，因為佢店員話差唔多賣晒啦。咁我喺嗰度咧就買咗一隻呢個小白嘅麻薯公仔，跟住咧就再買咗咧一個盲盒啊！呢個係雪櫃磁貼嘅盲盒，咁佢有6款公仔嘅，咁而家就開嚟睇下我究竟抽中咗啲乜嘢啦！我都好緊張，而家開嚟睇下先，好難開。咦？啊，可能係飛鼠啊！係啊，真係飛鼠啊！哎呀，我想要切卡哇或者小白啊，真係飛鼠咯！睇下先。哦，都幾得意嘅飛鼠啊！飛鼠嘅雪櫃攝可以攝喺個雪櫃嗰度，咁都 OK 嘅，係啦。買咗呢個係飛鼠，跟住咧就再買咗咧一個係吊飾嚟嘅，咁就可以吊喺個袋嗰度啦。就係呢一個，啱啱我都吊咗喺袋度啦，就係切卡哇同埋星星，係啦。咁咧，跟住哇啲嘢食咁快嚟嘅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咁去到第3間嘅 Miniso 咧，咁初咧我就買咗呢個桃心飛鼠啦，同埋呢一個咧 Hello Kitty 嘅吊飾啊 ，Hello Kitty 嘅吊飾都好靚噶，咁又買埋桃心飛鼠啦，咁跟住咧買下咧又見到佢 feel 貨喎，咁梗係唔執輸噶啦，咁佢都 feel 咗好多嘅，有隨意派對嘅兔啦、切卡哇啦，有啲筆插啊、鏡啊嗰啲咁樣啦，咁我最後咧就買咗呢個睡衣派對嘅切卡哇，同埋咧就買咗咧2對襪嘅，有切卡哇嘅襪同埋小白嘅襪。哇 Miniso 嗰啲切卡哇真係好平啊！其實佢每一樣咧都係幾廿蚊咧，都唔成100蚊。我見到咁大隻嗰啲公仔都係99蚊人仔嘅，不過佢太大隻啦，所以我都冇買到。反而呢啲細隻嘅話咧，我都覺得都得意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嘢食就到啦。哇，好快嘢食就到啦，我哋睇下啲嘢食先。哇！啱啱呢一個蝦皮蒸水蛋好大碟啊，跟住蒜蓉粉絲蝦，哇！其實仲有2個餸未嚟嘅喎，仲有2碗飯喎。我唔明點解2人餐咁多嘢，跟住仲有呢一個嘅飲品就係冰桔茶嚟嘅，呢一支2支，咁仲有個糖醋隻梨同埋菜啦，飯係未到嘅。哇！呢碟糖醋隻梨都嚟埋啦，好靚喎，仲爭一碟菜。啱啱乾扁花菜乾都嚟埋啦，4餸2個白飯2樽飲品都係100零幾蚊，超抵啊！